Hi， 我係 Minecraft。你知唔知冬天嘅時候，一般家庭每日流失嘅暖氣足夠充滿2艘飛船呢？對屋主嚟講，只係代表一件事，就係好貴嘅電費。Lowe's 可以幫你按照呢啲節省能源秘訣，可以幫你慳電費，同時又環保。進行能源檢查係慳錢嘅好開始。節能之星 Energy Star 建議要揾出有問題嘅地方，亦都就係耗電特別多嘅地方。更重要嘅係揾出暖氣係由邊度散失，例如踢腳板，甚至係電源插咗周圍。將呢一啲空氣漏縫封起嚟，再加上隔溫材料，會令到屋企能源使用更有效率，感覺又更舒適。所以我哋要先從揾出罅縫開始，打開屋裏面嘅抽氣機，咁樣做屋內嘅空氣壓力會降低，比較容易揾到漏氣嘅地方。下一步就係點一支蠟燭，記住要小心啊！響牆壁同埋窗簾保持安全嘅距離，攞住支蠟燭靠近窗框邊緣，如果有漏氣嘅地方，啲火就會喐噶啦。解決方法係用乳膠填隙劑沿住邊緣填補，然後用濕嘅海綿抹平。仲有檢查屋入面其他地方，睇下有冇漏氣嘅地方，門周圍嘅縫隙或者踢腳板嘅漏縫都可以用一啲填隙劑封住。要封住插座蓋周圍嘅縫隙，就要用插座封劑。石膏板嘅裂縫可以用石膏嚟修補。記得壁爐擋板要關實，唔好唔記得啊！通去車房嘅門，簡單一條門封條就可以令冷空氣減少吹入屋。仲有要檢查屋出邊，查下連接入屋嘅喉管同埋電線、牆板同埋地基連接嘅地方，甚至乎係門同埋窗嘅周圍。密封好屋裏邊之後，一定要俾 gas 同埋燒油嘅設備保持良好通風。Lowe's 有各種用途嘅產品，由填隙劑、泡沫噴劑到防風條。唔好客氣，問下 Lowe's 嘅服務員邊種用品可以幫到你。而家封住啲縫隙，以後就慳翻啲電費同 gas 費啦。雖然窗口四周嘅縫隙都封好咗，但係暖空氣仲係會走到窗框裏邊，用啲自動黏貼防風條就得啦。Lowe's 有大多數門窗啱用嘅防風條。安裝時一定要跟住製造商嘅說明啊。首先將要貼防風條嘅地方清潔乾淨，剪一段同窗框一樣長嘅防風條，撕去膠帶，將有黏膠嗰面壓實喺窗框底部，響窗框上邊嗰度都貼上一條。暖氣都會由閣樓散走，將縫隙填滿，安裝適當嘅隔溫材料，就可以慳翻高達30%嘅冷暖氣費啦。以下係操作嘅方法。首先用合適嘅填縫劑封住所有細嘅缺口同埋裂縫，然後檢查隔溫材料。如果隔溫層係喺地板支架頂嘅下邊，增加隔溫層。仲有要檢查地下室，確定屋底空間同埋基石邊緣都有適當嘅隔溫。Lowe's 有適合屋企不同空間所需要嘅隔溫材料，從地下室到閣樓都有。能源檢查嘅下一個步驟同家電設備有關，揾出邊啲家電耗電量最多。如果有啲家電係準備要換嘅，請考慮購買符合 Energy Star 標準嘅家電。有咗 Energy Star， 每年你可以慳翻好幾百蚊。微電腦恆溫裝置係一個唔錯嘅 Energy Star 投資。裝置之後1年內就可以翻本。Lowe's 有好多符合 Energy Star 標準而且價格唔到100蚊嘅機種，安裝簡單，但你一定先要詳細閱讀製造商說明，跟住所有安全措施。如果對於電器安裝有懷疑，記住要揾有執照嘅電器技師啊。首先刪咗暖爐嘅電源，恆溫器嘅電源係由呢度嚟㗎。開關掣就響主電箱裏邊，然後拎開舊恆溫器嘅蓋，跟住拆佢落嚟同埋標記電線，記住電線接到舊機器嘅號碼。打開蓋板，如果舊機器入邊有水銀嘅話，拆落嚟嘅時候請小心，要詢問當地嘅資源回收中心睇下點樣適當處理廢棄物。裝置新設備嘅時候，安上蓋板，然後用對應嘅號碼接上電線。有需要嘅時候裝上電池，將新機器裝實響牆蓋板上面，然後開翻電源，設定好新嘅恆溫器。有人響屋企嘅時候要有適量暖氣，冇人嘅時候則調低溫度。唔好唔記得冬天時將溫度設定喺最符合能源效率嘅華氏68度啊！用天花板吊線都能夠令到屋企感覺更舒服。改變扇葉嘅旋轉方向，將聚集響天花板附近嘅暖氣吹回室內其他地方，就會慳翻10%嘅電費啦。如果你仲未安裝吊線，Lowe's有好多不同款式俾你挑選。
熱水都會用差唔多25%嘅能源費，但係只要用簡單嘅方法就可以節省開銷。響水箱處加裝熱水器隔熱墊，價錢唔貴，而且幾分鐘就可以裝好。亦都可以考慮將水溫調校到符合能源效率嘅華氏120度。唔單止水箱，你都可以幫水管隔熱。幫經過屋企入面冇暖氣嘅地方，例如地下室嘅水管，加裝事先成型嘅管套。記得一定要先睇過製造商說明，先可以正確咁安裝。管套有自黏性，套上就得，慳翻啲熱水啦。考慮裝一個低流量嘅花灑，呢一啲用具可以控制水量，可以減少將近一半嘅用水量。想知道其他節省能源同埋慳更多錢嘅方法，請到 lowes.com/energy 下載我哋嘅能源指南。想了解更多改善家居嘅貼士，請到 lowes.com/Chinese 觀看其他有關如何做嘅影片。